呢一張我有冇㗎？我冇㗎喎。佢送嘅一沓卡我冇㗎喎，但係咧其實係咯，我冇呢張卡㗎。冇錯啦！如果你都噏得出呢一個配角嘅話咧，咁即係話咧你都有一定嘅年紀啊嚇！冇錯，呢個就係咧當年2001年無線播出呢個數碼暴龍 Digimon Tamers 馴獸師之王啊嘅第2代透明版嘅數碼暴龍機弧光機啊嘅訓練遊戲嚟嘅。嗰個飛機咧，嗰個配樂咧係 anyway，咁嗰部機咧就好唔好彩地玩咗嗰2個月咧就俾人偷咗啦。咁你想知點樣俾人偷法咧，就翻上一條片啦。咁就爬下文啦，因為都好耐冇出過關於數碼暴龍嘅片啦。咁就嗰條片咧，我冇記錯已經喺舊居拍嘅。依家一條咧已經係搬咗呢間屋都1年啦。係啊，咁就不過呢啲都唔係重點啊。開先睇啊，就係開箱啦！今日咧，我呢條開箱片咧有別於其他嘅 YouTuber 嘅開箱片，係因為好少 YouTuber 有晒3代擺埋一齊做對比嘅。因為咧，我有數碼暴龍狂粉咧，3部都有死未？好啦，我哋 check 後邊。咁咧，一如既往咧，呢一部機咧係冇任何膠紙黐住，所以咧係真係就咁打開嘅。反光嘅印刷啦，係啦，都係同一個 style 嘅。我仲有嗰2個盒俾到，係咪？大家想唔想睇下？去睇下啦，不如去。呢2個就係之前嘅，咁就有石田大和版嘅波啦。呢一個黑 D3 啦，仲有我啱新買嘅就係弧光機，人哋叫做 DR 嘅，佢又唔係太清楚叫啲乜嘢嘅，因為呢部咧好有一個好明確嘅定位叫 D3 啦。其實呢一部叫咩咧？佢係叫 DR 咯，但係嗰陣時我哋係冇一個人咁叫嘅 DR。其實真係粵語嗰個翻譯咧就係弧光機啊，R 呢解方舟啊嘛，係咁就弧光機。但係我哋係冇人咁叫啊，都唔知叫佢做乜嘢。呢一個咧就叫做電波暴龍機啦，係啦。咁所以咧正確嘅譯名咧就係電波暴龍機 D3 同埋咧呢個嘅弧光機嘅。好啦，開箱，哇，靚！今次佢係送咗啲卡嘅喎，係啦，咁咧。佢今次呢個版本咧係冇特別版嘅，都係啟人、健良同流基版，就冇一啲咩例如話咩小島秀版啊咩，我唔知道之後會唔會出啦。但係咧，依家佢係出咗啲純粹嘅紅藍綠版嘅，係啦，冇出特別版。之前呢2個咧係有出特別版嘅，呢一個咧係出咗機甲龍獸雙色版啦，呢個咧係出咗嗰隻即係。呢一隻算係特別版嚟嘅，呢隻係啊，大和版同埋泰版都係特別版。咁佢有出過普通版嘅，咁但係咧呢個咧係冇出嘅。咁其實呢個資料相信個個都知㗎啦。咁啊，叫做係一條開箱片啦，啲基本嘅月經嘅資料大家都要知道啦。咁咧我依家就開啦。好，依家咧3部機都喺大家面前啦。哇！呢一個簡直係一個夢想啊！細個冇咁有錢㗎，咁就冇即係冇講話暴龍機啦，冇講話3部暴龍機啦，即係1部都難求啊！自從俾人偷咗之後咧，有過幾次有幸運地得到暴龍機嘅，但係都因為啲唔同嘅原因冇埋啦。咁就大個嚟填補呢個夢想啦。咁咧呢一隻咧就係我細個嗰隻透明版嘅升級版啦，彩色嘅。咁而呢2隻當然都係彩色㗎啦。咁咧，顏色方面我冇意見啊，因為有啲人會對於佢嘅紅色係
話佢太過酒紅啊，或者係啲深紅咁樣啦。我就覺得幾型啦，係啊，我就冇之前嗰、個咩啊，嗰隻純粹係識發聲部機咧，嗰個做對比，亦都冇之前嘅25年前嗰個做對比，我冇嘅，一冇比較又冇傷害啊，所以冇所謂。好啦，咁我依家咧就開始拆開佢裏邊啲片啦。神聖嘅過程，搣膠紙，喂！咁咧，佢呢一部咧係冇送到本圖鑑嘅，係啦，唯一係爭呢度嘅啫，係啦。咁都合理啦，佢得一個包裝，佢冇個特別版，又所以佢冇本圖鑑好合理嘅。又或者可以咧令大家有個諗法就係、你幾時打爆機咧？唔知嘅喎，可能冇唔聲送隻秋山寮俾你，唔聲送個小小手俾你，唔知㗎嘛，係咪先？哇！咁等佢一陣間啦，就揀機異獸啦，定係大異獸啦，妖狐獸啦，都係揀呢3隻嘅啫。所以好可能咧，之後會出現更加多嘅人物㗎。因為如果大家有睇過套動畫咧，佢呢一套咧就連呢個健太啊，最尾都有隻海天使獸嘅。所以就我跟劇情，我就要帶隻機異獸先。啟人獸，咁依家幾多點咧？其實咧已經好夜㗎啦。幾勤力咁日用拍片1點。睇先，1點38分嘅。第一集嗰個啊，呢一個咪係如假包換嘅暴龍機？會唔會即係話呢部就係如假包換嘅數碼暴龍機？係嘅話，佢出咗世啦！佢出咗世啦！得到一部暴龍機。得到一個護目鏡，我就唔明點解咧咁多個主角咧都一定要護目鏡嘅。所以咧大門大獸冇護目，有冇護目鏡嘅大門大獸？好似冇嘅喎，所以佢咪唔啱咯。哇！其實我就冇諗過呢部片咧係會有盈利嘅，所以你中意黃標就黃標啦，播歌。你中意黃標有黃標啦，我唔會刪走啲歌嘅。OK， 咁咧有啲卡啦，唔知乜嘢。OK， 要抽嘅啲卡係同之前嗰隻 D3 暴龍機咧要 search 係一樣嘅，不過 D3 咧係好乞人憎嘅。training 嗰度要 train 3次。清3次咧，先至有一個 search 嘅機會 ，search 仲要唔係次得嘅喎。我試咗連續6次都唔得，第7次先得，好離譜嘅係個機率。今次咧呢一個咧又係抽嘅，不過好似話 search 一次就抽一次啦，呢個所以可能 Bandai 咧有檢討到啊。Digimon Map Training Search Link Play Mode Settings。食機係啦，一樣嘅。咁今次咧係有多一樣卡啊。咁我依家咧就同大家咧睇下卡嘅部分啦。佢送咗好多卡俾我哋喎。卡 slash， 哇咁難開嘅，好實下喎。哇係呢隻卡啊，呢一隻卡，咦？都幾硬淨嘅喎，佢係咪預咗俾你拆㗎？都幾硬淨嘅喎，係啊，都預咗係俾你碌嘅。咁咧有一張咩嚟嘅呢張？係啊，健太同埋博和畫俾阿啟人進化到大古拉獸嗰張友情嘅藍卡啊！哇，值門票價啦，有呢張。跟住咧。呢一啲咧都係咧佢個卡通有用過嘅卡嚟嘅，仲記得咧卡 search 女惡魔手啦，係啦，跟住之後白色羽毛啦，一個唔知咩唔識
啊！呢一個先係白色羽毛，咁啱個咩嚟㗎？無效化 P， 其實我有啲好奇啊，究竟佢係咪真係跟足啲卡去碌嘅咧？哎呀衰，跌咗個腳架添，係咪真係咧跟足個卡嚟去碌嘅咧？真係我唔係太明白。如果我係撳咗嗰個卡係高速組，通常係高速組件 B 咁樣啦，撳咗啦。咁但係我用咗張藍卡嚟碌喎，咁會點㗎？其實啲卡係咪真係咯？最多係一張紙嘢啫，係嘛？呢一啲卡咧，佢係送咗咁多俾我哋啦。咁我啱啱講嗰個迷思咧，希望我喺未來玩幾關，我睇下佢有冇得即係試一試。如果我係碌呢一個嘅高速組件 B， 但我碌藍卡，睇下有咩效果喎。咁我上掣咧係啲卡嚟嘅，係啊，係全部 empty 啦，依家冇啦，一張都冇啦。就下掣就係目錄啦，下掣係目錄，卡冇啦，跟住之後再落啲轉摩啲咩啊 map， 睇下先。依家個地圖咧 Area 1， 撳入去，咩嚟㗎 ？Event 就去見到妖狐獸嘅，咁就行300步。咁其實有冇得快步行呢？應該必須要做嘅呢樣嘢。第一步呢，如果大家喺呢步同埋呢步都冇買呢，你第一步就買呢步呢，記得第一步呢唔係玩咗先，第一步一定係去 setting 嗰個教嘢，同埋呢，如果你唔想和田光司度嘈住晒咧，咁咧就可以咧撳實呢個掣，咁就會收聲噶啦，係啦，咁右掣撳長佢，跟住之後我就會咧去 setting 嗰度 ，step speed 呢個好緊要啊，睇佢而家教幾多先，乘5啊，梗係 on 啦，即係一拍就等於5步啦。呢啲 events 咧係勾翻起你自己睇劇嗰陣時嘅嗰啲劇情咧，勾翻起啲回憶啫。就冇用嘅，係啊！如果你新買一部機，然後會問呢啲 event 有咩用咧？係冇用嘅，我又好肯定話一次，同埋呢啲 item 咧都係冇用嘅，係啦。咁咧，其實喺呢個時候咧，你已經可以換獸噶啦。譬如話，我想換妖狐獸得㗎，撳。咁咧出翻去咧，就會見到係你拍檔係妖狐獸噶啦，係啦，得唔得？好，咁咧再去玩下其他嘢先。我最有興趣咧都係啲卡嘅係點樣變化，因為以前咧卡係好大作用㗎。以前咧卡咧係一個增加力量啦、加快速度啦，或者係增強某啲嘅部分。總之就係一係就加強，一係加唔到。加唔到同加強好多咧，爭好遠㗎嘛。試過咧係17攻擊力咧，我一刷卡刷得靚咧，係會變30攻擊力㗎，所以咧係一隻古拉獸係可以打敗完全體就係咁解啊。係啊，但係咧佢依家究竟有冇一個咁樣嘅力嘅作用咧，我就唔知啊。咁我要測試完之後再話俾大家聽。好啦，見到第一個要對付嘅敵人驗屍獸啊！驗屍我細個成日都笑佢嘅驗屍。好啦，作為咧。第一關咧一定要打一打啦，狂撳掣，咁就狂撳右邊嗰粒掣，咁咧都係大同小異嘅，同之前呢兩款。咁咧有得揀啦，冇啦，因為我係太中意機器獸啦，所以咧我已經跳少地轉翻做機器獸啦。啱係轉咗做妖狐獸嘅，咁我都轉翻做機器獸嘅，撳掣啦，跟住有得揀卡嘅，咁依家咧我就冇卡用啦。冇卡用嘅，原來得4個卡嘅啫喎，即係話咩咧？可以砌 deck 嘅喎，呢幾好玩喎，可以砌 deck 嘅喎。好，而家冇卡啦，撳掣，好啦，火焰彈，咁咧通常都係咧喺佢出招嘅時候咧，呢一個時候就1、2、3撳啊，點解嘅？唔夠快咩？哇！扣3滴血啊！我諗我要認真少少啦。
1、2，得咗，扣2滴，唔係話打3次，有機會輸喎。要3次攻擊都要夠快，手速夠快。1、2，哎呀，輸咗啦，關佢講嘢，輸咗添。第一關就輸咗。其實咧，呢一部機冇嗰2部咁好撳，我喺嗰2部好少可撳掣會輸，而且係喺嗰個位度撳咧，我可能撳呢邊咧會咩？即係要撳中間少少，再試過啊！一個好完美嘅示範啊！咁要 recover 咯喎，好救翻你先，唔制要再嚟多次。咁咧呢個無論係呢部機啦定呢部機咧，撳掣都係好鬼煩㗎。你手速唔夠咧就會輸㗎啦。咁咧我一試另一樣嘢俾大家睇啊。Training 咧就係咧可以咧攞到呢啲卡嘅。你見到啱啱一張卡用唔到，好頹咗。要靠個火焰彈幾多先可以夠攻擊到對方咧？係咪先？所以咧呢啲卡咧好重要啊。同埋咧啱啱見到啦，可以砌 deck 嘅，得4張卡可以用。咁你用邊4張卡可以打到對手咧？咁依家咧我就去抽卡啦。Training start。好啦，今次係做啲咩嘅咧？撳掣，又撳掣。好。火焰彈得唔得咧？點解啊？我狂撳噶咯喎，已經咁即係點咧？唔明，可能要撳邊呢個邊少少，撳邊少少應該。今次用點 training 法咧？牛機就易啦。你抽卡啦，撳掣真係好難喎。加10個 search points， 咁陣間我就會試下嗰部俾你睇下有幾地獄，睇下先就可以咧抽卡啦。Start。係古樂手，即係進化咯。高速組件 B 啊，而家可以用高速組件 B 啦。而且咧，呢一個 search 咧，佢哋有檢討過啦。因為咧喺 D3 度咧係要30個 search point，即係抽3次，訓練3次先可以 search 仲要未必有喎。而呢部咧個分別就在於咧，每抽一次，每訓練一次。就可以抽一次，一抽完之後咧係必中，係啦係必中。好，我再嚟一次咯喎，我再嚟一次個卡啦。而家有高速組件 B 喺入面啊，咁我應該可以咧嘗試下咧高速組件 B， 但我拆啲唔同卡，我好似啱啱所講啦，睇下有冇啲變化，或者係冇，或者係其實冇意思，都係一張紙嚟嘅啊。好啦，跟住之後咧就翻轉頭先，我要再訓練，咁咧今次係乜嘢咧？咦，未訓練得，未夠步數。咁咧佢係每300步先可以訓練一次嘅，咁都唔係好多啫，因為我會1下5下噶嘛。咁同埋要提大家啦，要出到呢個畫面咧先至計步數嘅。你無論係邊一個其他畫面咧，都係唔計步數嘅。咁我一就為咗再 training 攞多啲卡啦。咁我咧掛住熬機去訓練啦。我唔記得咗熬機咧個重點就係會再次遇到驗屍獸。咁今次希望贏到啦，今次都係會撳掣嘅，係啊，都係撳掣嘅。咁我試下咧撳右邊少少，睇下會唔會好啲啦。咁冇可能咁快嘅手速會輸，同埋咧我而家有機耳獸啦，同埋有一張高速組件 B 嘅，係啊，有咁咧，我嘗試下咧有一張完全唔一樣嘅卡，係嘛？呢張唔一樣，高速組件 B 呢張係嘛？係啦，呢一張嚟嘅。
咁我試下咧碌一啲唔係呢一張嘅，睇下會點樣樣咯喎。有強化睇下會點樣樣啦。咁啊撳。Slash 都話啦，唔關事嘅，只係一張紙嘅啫。所以咧，任何一張卡都可以㗎。佢都係出嗰張高速度鍵 B， 扣一格。搞錯，即係率先扣一格先咯，明白？我咩高速啦？率先扣一格，1、2、3，反攻，好，今次贏啦！嗰個明明要高速度鍵 B， 即係你有個速度就可以出攻先咯。咁佢一定會輸一格先咯，都幾有用喎。高速度鍵 B， 贏啦！真係要靠邊少少，唔可以撳入邊，靠邊少少，咁就贏啦。耶！大約咧最難都係呢一個啦。咁鰲機唔使我講啦，同埋有一個玩法咧就係咧撳方向嘅，即係咧佢就上啦，左下右下右啦。咁阿驗屍獸咧就做一個 friend 啦。咁其實就冇乜用嘅呢啲。呢個咧你 friend 加咗佢之後咧，佢可以幫你打一下咁樣咯。係啦，咁咧然之後記住要再撳下一格，如果唔係又會打翻驗屍獸噶啦。咁下一格呢個打野人獸啊，好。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又去翻嗰個嘅 training 嗰個啦 ，training， 我哋咧再 train 多一次咯喎。之後就係左右掣啦，上下左，上下左右咧係每一個代數咧，第一代、第二代同埋呢一代咧都係好低能嘅。所以咧稍為有少少智慧咧，都唔會玩得衰嘅呢個。好啦，咁就又可以抽到張卡啦。抽到張咩卡好咧？咩嚟㗎 ？Hit +1，加1滴嘅攻擊啊！我又冇呢張卡㗎，我好似根本就冇呢張卡。所以呢一沓卡係咪真係嗱？睇下翻先，卡啊嘛，我有高速度鍵 B 啦，同埋呢一張我有冇㗎？我冇㗎喎，佢送嘅一沓卡我冇㗎喎，但係咧其實係咯，我冇呢張卡㗎，我係冇呢張卡㗎，有冇嘅？係啊，冇啊，我冇呢張卡嘅，即係話佢抽卡咧，一定唔係抽你個現實部部機送俾你嘅一沓卡，佢係送好多張有效嘅攻擊卡啦、防禦卡啦、速度卡啦，咁就係睇英文嘅，咁英文會唔識睇啊 ？Hit 加1咪真係攻擊加1咯，咁然之後呢個Fast Attack 咪真係攻擊先咯，係啦，咁就睇呢度嘅，就唔係睇你嗰張卡㗎嚇，呢張卡求其一張信用卡都可以㗎，知唔知道啊？好，咁咧。呢一部機咧，我就講述到呢度啦。咁咧，呢一部咧又點樣樣咧？呢一部咧，我只會講少少咧，關於佢抽嘢抽得好麻煩嘅嗰個位置啊。因為咧呢一部咧真係好麻煩，所以我好欣賞呢部有改良度。咁咧，我俾你睇一睇。呢一部咧，我想熄咗佢個聲先，好煩啊，好煩厭。咁咧 training 嗰度咧，同樣地都係要300步先可以 train 一次啦。咁因為 train 1步嘅，咁 train 乜嘢咧 ？train 撳掣最憎，好 V 仔頭槌，
呢一部機咧個掣係易撳啲嘅，呢個好難撳，都試過2次衰咗㗎啦呢個。咁呢一部機同呢一部機咧個掣係易撳啲嘅，係啦。咁咧睇下啦喎 ，search 唔夠 point，仲得2下喎，黐線。好，我再睇一睇前面 training 都係 train 大部嘅，我哋再 train 啦。咁依家咧就 train 乜嘢咧？撳掣上下左右。下右上啊！撳錯掣啊！頂！我揩咗掣啊！揩我下掣都係好低能嘅。今次冇事啦。好啦，最神聖嘅時刻嚟到啦，就係咧要去抽嗰個蛋啊！咁你眾所周知啦，靈異係裝甲開始噶嘛，咁咧就去 search 啦 ，search， 我就話佢一定冇啦。咦有啊！咁好彩嘅，俾大家見到個神聖嘅時刻啊！咦有喎，呢個係光明蛋啊！然之後咧，佢仲要多一格先至可以咧，開動到嗰個光明蛋嘅。你明唔明白個好辛苦之處？G-Mental 啊！我淨係咁耐以嚟咧，我就係開過個烈焰獸啫，勇氣啫。發現到呢一個嘅烈焰獸啦，跟住之後咧就要呢3盞燈着晒啦，先至可以咧開到咧呢個烈焰獸嘅。係啊，個腳架又算唔聽話啦。跟住之後咧，我就俾你睇下，啱啱開到第2格嘅光明嘅裝甲啦。呢一個鋼鑽獸都係開2格嘅。咦，其實算多開2格喎，希望開咗1格啦。呢一個擺到明就係雷龍獸啦，係1格都冇開過嘅。呢一個係忍者獸啦，都1格都冇開過嘅。呢個全沙獸啦，即係第2個裝甲都係1格都冇開過嘅，更加冇開過金甲龍啦。所以咧係好辛苦，玩呢部玩到懷疑人生啊！佢咧梗係咧聽咗廣大嘅玩家嘅意見啊！呢個預玩有好多，同埋咧刷卡嗰部分咧有得砌 deck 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改進嚟嘅，即係嗰個可換性提高咗好多。咁而呢一部咧，其實就係第一部做嘅步行機啦。咁咧佢最好嘅地方咧就係有嗰個光嗰個唔同嘅數碼精靈咧有唔同嘅光啦。咁咧我俾大家睇埋呢一部機嗰個分別咧，咁就完咗呢條片啦，因為會太長。由呢一部開始咧，個彩色機啦，咁咧我見到大家都幾受落啦。咁咧所以個玩法咧都係差唔多嘅，係啦，都係情懷為主啦，有原裝配音啦，有嗰個嘅原裝嘅進化歌啦。咁而呢部咧嘅玩法咧係比較少，但係咧佢嘅科技係最多嘅。譬如話有得着燈啦，呢個係即係其他做唔到啦。係啦，咁咧呢個咧我玩到去戰鬥暴龍獸噶啦，咁就即管俾大家睇一睇佢戰步嗰個部分。同埋咧我俾大家睇下佢打關嘅嗰個狀態啦。咁我依家咧就已經咧係打到螺旋山噶啦。佢3部暴龍機嗰個嘅關數都係跟足電視劇情，所以呢個係非常之有嗰個滿嘅情懷感啊！咁我依家係打木偶獸啦，記唔記得奇鳥獸啊？奸嘅，跟住之後咧唔記得叫咩啊？祖利獸、垃圾桶獸、柳木獸、奧加獸啦。鋼鐵悟空獸啦，不過鋼鐵悟空獸話用戰鬥暴龍獸打敗嘅，違反咗劇情。跟住之後咧，呢個嘅花拉獸，唔記得咩事咩唔記得咗。黃金劍獅獸咧就2band嚟嘅，唔係打嘅，朋友嚟嘅。跟住呢個就係紅鼻獅獸啦，後尾俾木偶獸大人親自打敗咗自己嘅手下。跟住之後咧就俾鋼鐵家佬咧係打敗翻木偶獸嘅。咁但係咧我係未攞鋼鐵家佬噶，所以咧到最尾咧應該都會係線步打敗佢嘅。咁我而家咧就剩翻200零步俾大家睇一睇我點樣打呢隻啊。
成長期都用隻戰鬥部手屈爆佢機先，同樣都係去翻主頁嗰陣時咧，佢先會喐嘅，先會係行路嘅。咁咧我見有第二啲人講咧，中意呢啲格格聲嘅熬機聲嘅手就唔中意。其實咧呢部咧佢即係萌萌地或者唔係好出聲，我反而喜歡喎。因為佢唔誇張啊。譬如呢兩部都好嘈噶，但係呢部咧就比較好，我覺得。好，第一隻叫做蘑菇獸，咁咧佢就哇又係狂撳掣最憎。咁咧阿古獸都打到嘅，佢如果打唔到咧，佢有個感嘆號喺度嘅。咁你成長期打成長期梗係得啦。咁我有乜嘢咧？我有暴龍獸啦、機械暴龍獸啦、喪屍暴龍獸同埋戰鬥暴龍獸嘅。咁喺進化畫面嚟講，緊係戰鬥暴龍獸最正啦，俾大家睇下啦。阿古獸時空進化，香港人咧係講時空進化嘅，一定係講時空進化，唔係究極進化。轉到暴龍獸，真係好高清，黐線真係好高清。嗱，準備撳掣，1、2、3。應該係打到4格嘅，因為佢係成長期。冇，一秒一招喪，一招喪。巴多拉手，你唔使我死咗咯喎。好，係一招喪噶。好啦，大概就係咁啦。關於呢3部彩色25週年暴龍機咧，大約就係咁。係啦，依家咧呢個咧又好似有得打咯。咁依家阿蘑菇獸入邊有 friend 啦，啲 friend 都係攞嚟幫你打多下咁解嘅啫。咁咧依家就去到布羅薩獸啊，布羅薩獸。好，咁都係咁樣一關關打落去啦。咁呢個咧就係咁呢個係咩嚟嘅？大角獸好似叫做係啊，大角獸。咁咧上下左右最簡單呢個。咁我而家係有烈焰獸啦，同埋咧係有V 隻獸 ES 嘅，乜獸都冇啊。咁咧我會俾大家聽下烈焰獸嘅進化歌。咁其實我真係希望佢唔會下我架啦，如果有侵權嘅話。但係就真係想俾大家聽下，因為冇意思。哇！數碼裝甲提升，真係完全跟足個電視動畫，好正。弊啦，個玩法係咩啊？哦，上下左右係，有時會唔記得咗個玩法㗎。係啊，上下左右嘛。烈焰飛彈，我仲有啲必殺技㗎。好簡單嘅呢個。不過真係啱啱都輸咗一次啦，所以都係冇謂講啦。揀立埋啲無謂 flat，睇下冇人幫手先。有啊，呢隻幫手啊。通常咧自己人幫手咧就會秒殺對方嘅，就算係穿山手都好啦，都會秒殺對方嘅。呢個咧係個暴龍機 set 定嗰個基本嘅程式啊。嗱，死咗佢。好，大約咧3部暴龍機嘅分別之處咧，我都好詳盡咁解説咗一次啦。係啦，咁大家你又好想好似
加百列咁樣係3部都買齊晒啊？定還是係即係選購你中意嘅嗰一代咧，咁你都隨便你。但係咧3部咧，我覺得都係有珍藏嘅價值嘅，因為即係彩色啦，同埋咧即係佢跟足嗰個配音係好正咯。即係你係以前咧，你嗰個就算以前得點陣圖啦，得嗰啲好難聽嘅聲音，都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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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啦。你會自己腦袋裏面咧腦補咗啲原裝配樂㗎，但係呢3部咧就唔使腦補，佢就播埋俾你聽嗰個嘅個進化歌啦，主題曲啦。就如果你想永遠懷念和田光司嘅光速嘅歌聲咧，都可以即係考慮下選購呢3部嘅25週年啊！如無意外，下年有冇出第4代嘅？第4代咧係唯一一部。唔計第5代咧，係未擁有過嘅部機，所以我都會必買噶啦。到時候咧，再同大家拍個開箱片啦。咁今日嘅開箱片咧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多謝大家收睇。個鏡頭都唔入鏡頭，喂，入鏡頭啊！唔該你。各位 sorry， 唔好意思，更正。個 search point 原來係唔一定中嘅。正當我期待住一個必中嘅卡嘅時候，有咩新卡呢？佢俾咗一盒飯我。另外啊，順帶一提啊，所有嘅彩色捕龍機，包括呢一種，同埋咧正方形長長地嗰種，都係可以對打嘅。但係所謂對打咧，都係鬥戰力嘅啫。就冇咗個大家一齊去對弈啊，或者係嗰個嘅鬥刷卡啊、鬥鰲機啊、鬥咁啫，冇嘅，鬥戰力嘅啫，數白痴嘅，所以就唔好對大家對嗰個對戰有太大期望。好，今日條片就到呢一度啦，拜拜。有一個關於呢部機一定要吐槽嘅位咧，就係佢話跟劇情啦，又話咩原裝配音又成，但係點解就係劇情明明係有黑暗塔嘅地方咧，係唔可以用普通進化噶嘛？點解何以我每一關都可以用 V 仔手 EX 嘅咧？嗱，真係唔 OK 嘅，完全唔 OK。依家我喺呢一個海殺嘅地頭啦，要打交啦，係咪？好，咁我試下用呢個 V 隻手 EX 睇得唔得？呢個上下左右啦。嗱，我揀啦喎，我唔用電獸，我用 V 隻手 EX 得唔得咧？係得嘅喎，所以我覺得係完全唔 OK，真係唔 OK。呢個位我係完全唔可以接受嘅。就算你俾一個原裝配音我都唔會覺得 OK 嘅件事係。我而家喺數碼精靈海殺嘅地頭，有乜可能可以用你 V 隻手 EX 咧？係咪先？點解？